咁一拉開個窗簾咧，就完全唔同嘅世界啊！因為其實呢度係個水母館嚟嘅，太平洋海刺水母，會有啲投射咧，令到似一個海洋大肉嘅龍蝦湯。目測應該係10台至12台到啦。Hello， 我哋食主菜啦。我叫伍成咧，佢一定唔會話好熱咯。呢個龍蝦意粉佢幫起咗肉㗎啦，花貼麻麻地，佢好鹹嘅咖啡味，我餵佢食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係 Will TV。我而家咧就身處喺荃灣，就去緊一個特別嘅地方咧。我 book mark 咗一段時間嘅水母餐廳啦，因為荃灣咧離我住嗰度比較遠啦，咁所以我遲遲都未拍啦。今次因為有啲特別嘅 occasion 咧，終於落手去拍啦。咁而家咧我就喺荃灣嘅 A 出口，咁我睇 map 咧行去都要10至15分鐘嘅。咁而家都講啲時間啦。OK， 我哋立即出發 ，Let's go。餐廳個名就叫做 QO Journey with Sea Jellies。我係由荃灣站 A 出口去行，大概行15分鐘啦。咁荃灣西咧行過去就近好多嘅，大家可以參考 Google Map 啦。我係一路沿住行人天橋行到去 City Walk 嗰度，再落翻去地面嗰度再行過去嘅。好啦，見到楊屋道市政大廈就差唔多到噶啦。佢喺 City Walk 2同埋楊屋道嘅市政大廈嗰度啦。咁 City Walk 2期咧向前行冇幾耐就見到楊屋道88就到噶啦。一轉眼頻道已經超過3000訂閱啦，記得訂閱、留言、讚好，響埋個鐘仔，出新片會通知你噶，多謝支持。搭 lift 上到8樓之後，跟住喺左手邊咧就會見到餐廳噶啦。咁入去之前咧，咁侍應咧都會問我哋個訂位係點樣啊，要佢帶入去先可以入嘅，咁有少少神秘啦。咁一拉開個窗簾咧，就完全唔同嘅世界啊！好，咁嚟咗呢間咧 book mark 咗好耐嘅餐廳啦，我就係上 OpenRice 咧就訂，我就 prepay 咗呢一個餐嘅，咁我記得係1200蚊到，咁就係個2人餐，但係唔包嘢飲嘅。如果要嘢飲嘅話咧，有個額外嘅餐牌，咁要額外嘅費用咁樣啦。有個水母伴住我，呢個水母個品種就叫太平洋海刺水母，太平洋海刺水母，咁同埋有呢個吞拿魚嘅塔塔啦。咁我叫呢個餐咧有前菜、主菜、甜品咁樣嘅。佢吞拿魚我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咧，佢個豉油味都幾重，比我想象中鹹。塔塔有啲酸，有啲鹹，都開胃嘅。因為以塔塔嚟講，我就覺得佢可能重口味有少少。入邊有一朵食用嘅花，塔塔入邊咧會有個番茄仔。我呢個冇咁酸喎，有啲似 cherry tomato 咁咧，有少少微甜嘅。我想講呢度環境咧，因為其實呢度係個水母館嚟嘅。咁每一台咧，雖然張台咧唔係話好大，但係每一台咧都會見到一個水母嘅。佢每台嘅品種咧會有少少唔同。我隔離見到嘅水母咧，一缸有4隻嘅。我哋呢度咧一缸有1隻嘅。如果冇特別 request 咧，就睇菜數啦。咁我見到呢隻太平洋海刺水母啦，同埋咧佢喺牆上面咧大家睇表嘅話，咁佢會有啲投射咧，令到似一個海洋嘅館咁嘅感覺嘅，非常之有情調。頭先一入嚟嗰時咧，有個黑布啊，你要拉個幕咧，跟住入嚟，咁入到嚟就唔同世界啦。嚟嗰時咧，如果真係好似我咁係一個 vlogger 或者 blogger 咧，要自己帶曝光燈或者咧手提電話要開閃燈模，咁但係我就驚會影響咗啲水母 BB 啦。好靚啊！一佢咧反咗俾我睇啊，俾我睇下佢入邊啊。好啦，咁而家就飲呢個 peach sweet 啦。咁因為見冇 sangria 咁就試下啲 mocktail 啦。佢其實都有幾多嘅 peach syrup， 即係飲落去都算唔係死甜啦。但係我本來都幾中意，因為打到好碎啦。聽名就覺得死甜似藥水啊，因為我一飲咧我就知道佢係落啲 peach 嘅 syrup 啦。就試下 peach sweet 入邊個 peach 啦，呢啲係地捫嗰啲嘅 peach 嚟嘅，係咪真係咁甜啊？如果 peach 嘅話，咁佢應該有糖漿先叫做 peach sweet 咁樣。雖然呢個唔係酒精，但係都同大家飲杯先 ，cheers。想着你，只想着你，未來過去。好啦，咁啊上餐湯啦，一個係牛肝菌湯，一個係龍蝦湯。哇，牛肝菌湯好稀啊，因為西湯啦，我覺得如果多啲 cream 會好啲啦。牛肝菌個味就爭啲，咁我試埋個包啦。麵包幾好食喎，麵包咧佢係有啲 nuts 喺入邊嘅應該，因為太黑我睇唔到，同埋咧係微暖嘅。其實有啲似 black crumbs 佢嘅質地嘅，覺得個包係好食過齋飲個湯咯，因為個湯真係個味係爭少少啦。個湯咧雖然唔係好夠 cream，但係咧好熱嘅，因為頭先妹妹咧都同我講少咗隻地熱啦，開個燈先咁講啫。如果冇開燈嘅情況之下咧，其實係比較暗啲嘅，咁所以你可能會摸到熱到自己啊。蟹肉龍蝦湯，咁試埋個蟹肉嘅龍蝦湯。佢喺龍蝦湯嗰個龍蝦味咧，就冇我哋平時出邊飲嗰啲龍蝦湯咁重嗰啲蝦膏味，都係比較淡啲嘅，唔係好 creamy 嘅。咁兩個湯嚟講咧，我覺得個龍蝦湯好飲過牛肝菌個湯啦。點埋個包落去啦，個包真係好食我覺得。個包我哋點2隻湯咧，都係好食嘅。我餵佢食嘅。
咁我就講下呢度啲服務啦。咁咧呢度其實好足夠嘅 waiter 同 waitress 都會有個位俾我擺袋啦，侍應好溫柔啊，無論男仔女仔都係好溫柔好細聲。台同台之間咧 handbag 後邊咧有部牆，後邊仲有另外一台，其實唔係好多台嘅咋，我目測應該係10台至12台度啦。Hello， 我哋食主菜啦。咁樣有主菜食海蜇，喺呢個場合喺度食海蜇牛啦。嗱，呢個牛咧，我哋就叫咗係5成熟嘅，係啦。我哋叫咗5成咧，我就覺得佢都近乎6至7成啦。其實我覺得咬落去咧幾腍嘅，佢嗰啲汁應該係呢啲牛肝菌汁嚟嘅。咁嗰啲汁咧就重味過頭先牛肝菌個湯嘅味道啦。中間就真係似喎5成，咁呢個都起碼似5成啦。因為咬落去咧有少少有啲血水啊，我叫5成咧，佢一定唔會話好熱嗰個扒，只係生牛肉先會有嗰種嚼口啊。食個龍蝦，OK， 要拍啦，呢個龍蝦2分佢幫起咗肉㗎啦。嗱，呢個就係龍蝦嘅肉啦，反翻呢隻龍蝦咧，個肉起咗㗎啦，方便去進食啦。龍蝦幾好食喎，幾彈牙同埋冇雪藏味。當然啦，應該唔係新鮮嘅，因為嗰種彈牙嘅口感咧就唔似話好腥啊、好雪藏或者可能已經 dead 咗好耐嘅，就唔似啦。偏鹹嘅，佢會落可能大量嘅 seasoning 去冚咗嗰種雪藏味咯，我可以接受嘅。兩個主菜蘇花都唔錯啊，就食呢個意粉啦。意粉幾有嚼口喎，即係佢唔會好硬，亦都唔會好腍。我好中意食呢個口感啦，都會有啲嚼口，個麵質幾好咯。咁啊，意粉醬汁咧就係番茄醬汁啦，個份量咧就唔算話太多，有機會食完咧都未必夠。講真喎，呢度啲牛蒜幾好食啊，因為叫5成真係 keep 到。呢個係第2嚿啦，第2嚿咧佢都係做到5成咯，即係佢唔會話一嚿3成或者5成7成咁樣咯。喺我角度喺呢度我係收貨啦，我發覺咧個水母中意我，佢成餐都黐住我，你睇下幾心中嘅。佢配菜入邊咧有粒好似蒜嘅物體咧，其實係蒜嚟嘅，因為佢個形狀就好似一個 potato， 但係食落去咧就成個蒜好硬嘅。我哋今日係嚟慶祝嘅，咁就揀咗 Opera 嘅，咁我中意食 Opera 啦，咁同埋都係有個靚靚嘅水母啦。佢大家觀眾可能留意啦，全餐咧都同我一齊食噶，佢真係好中意我。咁啊 Opera cake 啦，我會 recommend 大家嚟慶祝生日啊或者紀念日啊，咁呢個個情調好正。Opera cake 麻麻地，因為咧我食過比較好食嘅 Opera cake 咧，有一陣咧係比較脆少少嘅。咁呢一個咧其實佢有啲 mix 啊，有一層係酸，有一層係甜嘅。咁個酸味咧就似啲 raspberry 啊 cherry 嘅味道嗰隻酸咯。咁但係我就食唔到嗰種脆感啦。除咗口感爭少少之外咧，入邊就比較甜啲。我唔知原裝嘅 Opera 係咪應該咁甜嘅？Opera 其實係一層一層噶嘛。咁我又食唔到佢蛋糕嘅鬆軟毛啦。咁同埋佢有一層脆嗰層咧係欠奉嘅。佢好淡嘅咖啡味冇乜咯，其實俾好大嘅朱古力嘅甜味沖走咗咯。牛油未食到嘅，杏仁未食唔到，個甜度太甜啦，因為咁個甜度就遮曬所有嘢啦，我覺得。最後我淨係食朱古力味咯。頭先咪同大家講要帶曝光燈嘅，我就做咗一個有曝光燈同埋冇曝光燈嘅對比。咁喺有曝光燈嘅情況之下咧，水母嘅顏色會靚啲，咁鮮色啲同埋突出啲嘅，俾大家參考一下啦。好，嚟咗 Wet 先啦，咁我食咗一餐咧，呢一度其實真係 book mark 咗一段時間啦。呢度嘅 experience 咧就係入到嚟咧就好似一個好唔同嘅世界。台同台之間咧其實唔係拍得好埋嘅，咁所以咧就會俾足夠嘅空間我哋去有自己嘅自成一角咁樣啦。嘢食方面咧，咁我覺得啲嘢食都中上嘅。我雖然買咗個 package 啦，我都知道呢度食環境啦，咁所以我都唔會 expect 話呢度啲嘢係好食嘅。其實幾 surprise 個主菜咧係比我想象中好嘅。頭盤啊、甜品啊就爭少少啦。咁我呢一餐咧我就買咗1100幾，唔知1100定1200蚊嗰個咯。咁所以 recommend 大家都喺 OpenRice 嗰度 book 完之後咧，就喺上網就訂埋嗰個餐。因為如果你喺現場嗰度食嘅話咧，咁就有個 tasting menu 係1000幾蚊一個㗎。咁我而家係1200蚊兩個咯。咁個分別就係食嘅嘢當然有分別啦。咁但係即係如果嚟係食環境嘅，咁 recommend 大家如果想同我一樣咧，就食嗰個餐咧就喺 OpenRice 嗰度煲啦。侍應嘅服務咧，我覺得非常之好，因為頭先都有講啦，好細心、好細聲啦。因為我孭書包嘛，咁佢都會有個籃俾我去裝嘅。餐同餐之間唔會話上得好快咯。雖然話係90分鐘限住我哋食啦，咁但係都冇話好趕咁樣咯。我覺得呢度無論喺環境啦，因為靜靜地就會有啲浪漫感啦。我見到好多 couple 都係嚟慶祝嘅，咁所以係當一個拍拖嘅地方咧，係好特別嘅。我覺得幾 recommend 大家嚟試一次啦。希望大家會中意我呢個介紹啦。咁啊，大家記得 CM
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，follow 埋我 Facebook IG 睇埋我嘅生活日常啦。我逢星期五都會出片㗎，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，拜拜。